條片開始前咧，記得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 啊，咁就功德無量。咁同埋記得 follow 埋我 IG RAHONGBOY。仲有我 IG CHICKIEEEEEE。呢度有㗎啦，哇咁多 E 啊，人哋好難6個 E， 一定入錯，唔好 follow 啦，就咁啦。Hello， 程志美。Hi， 我係雞。Hello， 我係康 boy。今次咧我就會用 Nikon 呢支最新款嘅 Z70-200mm 2.8光圈 S Line 嘅2代嘅鏡頭咧，就同阿雞雞咧同埋阿康 boy 咧一齊影下相拍下片。Let's go。Let's go。咁啊，請問你兩位咧係做盛行嘅咧，介紹俾啲觀眾聽下。我係教跳舞嘅。我係教跳舞嘅。哦，咁啊啱啊，我都好有興趣跳舞，教埋我得唔得咧？可以啊。Let's go。介紹翻呢支係 Nikon Z70-200mm 2.8光圈 S Line 嘅2代嘅鏡頭啊，係用咗16組18片嘅鏡片，其中有一片係超低色散鏡片，2片非球面鏡片，一片低色散非球面鏡片，一片螢石鏡片，一片短波長折射鏡片。鏡片加入咗 Mesomorphosis 同埋 Anneal 塗層，有助減少光線入鏡時產生重影同埋眩光啊！喺逆光拍攝嘅時候啊，可以令到畫面保持更加清晰。有11片光圈葉，支鏡係有防塵防水滴嘅設計，而前鏡片係加咗塗層啊，清潔嘅時候就更加方便啦。重量咧係998克，暫時係同級鏡頭之中係最輕噶。鏡身方面有變焦環、對焦環、Control Ring、對焦模式選擇掣、對焦範圍選擇掣，有2組共6粒嘅功能掣啊，可以設定2個唔同嘅功能啊，亦都加入咗 Control Ring 嘅 Decay 掣，喺拍片嘅時候要收光圈就更加順暢啦。而呢一支鏡嘅長度咧係208mm，比上代短12mm啊。當然啦，呢一支鏡咧都係可以加1.4或者係2倍嘅增距鏡去用噶。哇！呢度靚喎，呢度影啊，不如試下。對焦方面啊，今代嘅 Z70-200mm S Line 2代嘅鏡頭啊，係用咗 SS-VCM Silky Swift 音圈摩打，官方話比起上一代嘅對焦速度快3.5倍啊，同埋 SS-VCM 嘅摩打係會配合埋個 ABS 嘅 encoder， 增加咗對焦時候嘅精準度啊。另外呢一支鏡嘅防震都有用到呢個 VCM 摩打，有效加強防震嘅效果啊。一支嘅 Nikon 啊 Z70-200mm 2代嘅 S Line 嘅鏡頭啊，咁喺個鏡身嘅設計上咧都有啲特別嘅。咁啊就係咧原先咧我嚟放呢個腳架座呢一個位置咧，如果拆咗個腳架座之後咧，就會有個空缺嘅位置㗎，唔靚仔啊！我相信 Nikon 見到佢唔夠靚仔，所以就出咗一個咧保護外殼套翻落去。哇！而家成支鏡幾靚，即係你唔裝個腳架座嘅時候咧，裝翻呢個外殼咧，成支鏡型晒。另外個遮光罩嘅設計咧係有一個活門嘅，例如加咗 CPL 嘅濾鏡啊，咁咧就可以打開個活門咧，方便調校鏡片嘅角度啊。仲有個腳架座咧係可以直接安裝喺 Arca Swiss 快拆系統嘅腳架雲台上面啊，非常方便。好正，好，唔好望我，係 good， 係。
多隻手生少生少少唔夠靚。好啊，你想撐直啲，我水平頂你，我同你 pair 嚟咁樣。好少。如果係咁樣，不如你褪多少少，係我喺呢個位影過去，咁我空間大啲啊嘛。呢支 Nikon 嘅 Z70至200mm 二代嘅 S 拉鏡頭啊，最近嘅對焦距離咧係38cm 至到呢個80cm 啊，而放大率咧係0.3倍至到0.25倍啊，比起上一代咧咁啊真係可以對得再近啲，咁啊同埋咧同級鏡頭嚟講咧，佢都係對得最近嘅，正啊！即係幫你鬥一鬥啊！我叫我同事幫你啊，我哋就唔會幫你鬥嘅。係，你咁樣唔好咁樣，唔係大家利是咁樣。女仔個面要高翻，側多少少，嗰個遮咗，係 good。阿康幫另一邊，望嗰邊，係。唔得喎，你望我啊。OK， 其實你咁樣望好似好啲啊，你係咪好殘眼啊？調翻轉坐會好啲。阿康boy同埋阿雞雞咧，真係好有熱誠啊！真係好開心啊！哦。OK， 好。即係我以前有人話咁樣做嘅，而家太肥啊，隻手擺唔到入去。其實唔關事啊。哦。你而家，哎呀，咁好嘅，咁樣高低會好啲。哦。你即係咁樣，你會晾喺度會多啲嘅。但係你頭先咁樣咧，係你支撐唔到，呢個係跌走咗。唔怪得，因為我細個同我教錯我原來。係個平衡問題咯。而家嚟到呢個灣仔嘅海濱站咧，我哋 freestyle 啊，影相都 freestyle， 跳舞都 freestyle 喺嗰度啊！70至200mm 嘅鏡頭啊，除咗用嚟影相之外，我都會經常用嚟拍片㗎。而呢一支係 Nikon Z70至200mm 二代嘅 S 拉嘅鏡頭啊，喺拍片嘅時候個對焦快同埋準之外啊，呼吸效應都好輕微啊。另外呢一支鏡都好啱用嚟影人像啊，成像好之外啊，拍攝嘅時候可以運用支鏡嘅長焦距啊，增加畫面嘅壓縮感啊，再加上支鏡有2.8光圈啊，同埋用咗11片光圈葉，拍出嚟嘅散景效果都好好啊。呢支 Nikon 嘅 Z70至200mm 二代嘅 S 拉嘅鏡頭啊，咁啊成支鏡嘅設計咧，比上一代咧短咗啊，咁啊同埋咧仲輕咗啊，咁啊重量係只有咧998克，咁如果咧安裝埋嗰個腳架座咧，都係1180克。暫時嚟講，同級鏡頭咧應該係最輕係佢啦，咁啊同埋佢都保留翻一代嘅呢個 Zoom Ring 啊喺前面啊，我覺得呢個係好正嘅設計。點解咧？譬如我用啲 ZL 啲機比較細部咧，咁啊承托得好之餘，亦都可以做到 Quick Zoom 嘅效果，真係好正㗎，正唔正啊？正啊，有幾正啊！我想睇你 zoom， 快啲試下啦，同埋係啊，同埋你可以俾錢買埋條片走嘅。可以，我買埋部機啦，咁就要，梗係要啦，一定要。你轉會喎，佢都影相嘅，但係唔好俾佢Honey知道，好大鑊。
我都要好似佢咁型啊！總結翻今次試用呢一支 Nikon Z70-200mm 二代嘅 S Line 嘅鏡頭啊，雖然係試咗幾個鐘啊，但感覺支鏡嘅對焦反應都幾爽啊，拍出嚟嘅成像都好好啊，同埋好啱拍片用啊。最重要係今代支鏡輕巧咗，同埋喺鏡身上面都俾咗啲心思啊，呢一點都值得一讚啊！今日兩位朋友仔咧，咁啊俾我影咗半日，咁感覺如何咧？開始有啲眼瞓。你就大聲啲。開始有啲眼瞓啦。OK，啱啦，就係要呢種效果啦。我哋日頭影到夜晚，由日頭 zoom 到夜晚，zoom 到而家咁樣。所以呢支鏡你記住一定要買。唔係嗰支喎，係呢支。咁就咁啦，記得啦，大家。拜拜。拜拜。